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係泰倫斯啊，今次咧想同大家開箱一套比較特別啲嘅，咁呢個咧係國內出產嘅三國嘟嘟啦，咁啊佢叫做三國 SD 豪傑傳啦，當然大家嘅造型係大家都知道係咩嚟噶啦，咁啊有顏良文醜啦，呢個係某大廠冇出到噶，咁佢就幫手完咗佢啦，希望佢繼續出啦，千祈唔好斷拉啦。咁除咗顏良文醜之外咧，仲有高順同埋陳宮嘅，咁啊見到佢下面咧，即係好有心思啦，有講佢嘅事蹟啊，咁譬如高順啦喺呢度，呂布手下大將有威嚴，不飲酒，不受饋贈，部下700餘人，鎧甲兵器精都咁樣啦。呢個陳宮乜啦，咁佢都有啲介紹嘅。咁我哋先開咗其中一盒睇下先啦，睇下佢嘅精度如何啦。咁我諗砌埋應該冇乜問題嘅，因為依家其實國內啲模型都已經做到好靚，個盒就冇乜特別啦，爛咗少少啦。咁睇一睇啦。咁咧呢盒就係陳宮啊，咁啊打開俾大家睇下，睇下有啲咩。咁板件方面咧就唔多嘅，因為呢啲SD 系列嘅都係比較簡單為主啦。主要板件紅色嘅，咁佢主體啦，咁佢頭部啦，精細度咧我睇都可以嘅，都 OK 嘅，唔會係好模糊啊或者剩啦。你見到呢個都係啦，咁呢個係佢個武器啦，佢個背包。咁都相當唔錯嘅，都照足動畫嘅設定啦。咁另外有呢個武器啦，呢個魔術棒、魔法棒咁樣嘅。咁啊，呢啲 boy joy 都係照住某大廠嘅設計差唔多噶啦。咁佢個說明書啦，話喺都跟得幾足㗎嚇，都幾似嘅都啊。咁啊睇到拼裝方面就相當簡單啦，咁就如果要整得靚啊，梗係要自己上下色啊咁樣嘅。咁另外貼紙方面兩張，咦佢俾多張 spare 嚟喎，咁呢個都幾好啊，驚你貼得唔好，咁預計我都應該唔會貼㗎啦，肯定係自己上色㗎，因為有愛啊，就肯定要整靚佢啦。咁另外就再睇下高順啦，高順估計都係差唔多，只不過頭部造型有少少唔同，同埋武器方面有少少唔同啦，應該。打開同大家睇睇啦。咁咧板件方面都應該都差唔多噶啦，個頭部造型啦，咁有啲唔同嘅喺頭上面嗰個有啲唔同啦，咁啊都係有啲 boy joy。咁呢個身應該就差唔多一樣咁滯噶啦，係個頭部個頭冠啦。咁呢個頭冠啊嗰啲飾物啊有少少唔同嘅，咁啊相信上咗色之後個效果就會好好多啦。咁佢武器啦有個盾啦。咁盾呢度佢都有分件嘅，咁手型嗰方面咧，我覺得佢應該其實可以再做多少少咯，比起某大廠，因為某大廠都有好多唔同嘅手型，而佢只係送一個拳頭咧，我覺得呢個爭少少，因為其實佢做個手型應該唔難。咁一樣啦，有兩套貼紙，咁啊一模一樣嘅，咁啊純粹係 spare 啫俾你 ，OK， 有誠意。好，跟住主菜啦，顏良文醜，先睇睇顏良先。顏良就好有型啦，呢個造型，相信好多人都會入手啊。同埋改下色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。哇，好似好重份量喎！今次感覺到咧板件方面咧會比較厚啲咯，因為佢個冠啊，個冠都有一定嘅厚度。我睇一睇啦。我睇下說明書先先，有兩大包啊。
說明書方面都係4版啦。咁啊，都係左右合埋啦，都係要做無縫噶啦。如果要做得靚，好，咁睇睇啲件啦。呢件咧，哇！佢隻金色好靚喎，呢個真係贏晒大廠喎。佢呢隻金色唔使噴，我覺得真係唔使噴，夠做。大家睇下，噴多陣光油已經好靚。本身隻金色真係做得好好，比某大廠啲，尤其嗰個白色真係有時好鬼雞肋嘅白色嗰隻。咁你見到啦，呢啲唔算係好深啦啲線，但係可以接受嘅 ，OK 嘅。當然揾支筆刀再加深佢會靚啲啦。咁其他其實都 OK 嘅，都好清晰嘅。其實因為佢應該自己開模自己畫啦，咁所以佢就唔會存在個模糊個好大問題啦。咁另外兩套板件咧，你睇一睇啦。都幾大隻喎，好似嗱，咁你見到啦，佢其實都分晒一層層，咁你上色都好容易嘅啫。咁呢度上翻啲金啊，咁就好靚啦。或者掃組黐貼紙啦，黐貼紙當然冇咁靚啦，咁但係大家睇下大家個目的喺邊度啦。咁如果要做靚佢，梗係自己上色啦，係咪？咁貼紙方面啦，呢隻金就都可以啦，都未算係好肉酸。咁佢都係有2張俾你嘅，送多1張俾你，以防你黐得唔好。咁算有誠意之作啦。咁插埋最後一盒文醜啦。文醜顏良都好慘啊！俾阿關羽一刀斬落馬。兩個明明係一個大將嚟嘅，但係喺關羽面前都係不堪一擊。佢其實好多角色佢都可以出嘅，例如太空坦克嗰隻嗰隻叫咩路直，係啦，或者一啲好多吉姆角色啦冇出到嘅，其實嗰啲水軍。咁啊，之前 GK 有出過嘅，但係 GK 相對就貴好多啦。咁我都買咗啲嘅，但係我都唔係好捨得買晒，因為都一隻差唔多港幣500蚊左右。咁有點貴，雖然有愛，但係都揀角色嚟入咯。同埋有好多其實我都未砌，因為太花時間，你要上色上得靚，再補埋無縫，其實係極花時間嘅三角。砌一隻我諗1個月閒地應該就唔係，或者快嘅都半個月㗎啦。咁大家見到啦，咁佢個身體係差唔多嘅，即係左右調轉咗一個膊頭，都應該係一樣嘅板件。係對比翻兩個啦，咁啊板件係一樣嘅，咁都 OK 啦，因為佢身體本來都一樣噶嘛。咁其實佢肯出我已經好開心噶啦，幾十蚊貨仔，比起GK 要成500蚊，咁呢個實惠好多啦。咁啊有愛或者想懷念一下嘅，咁都我覺得絕對可以入手，絕對係超值。下產佢裝埋一盒就唔使咁多訂啦。呢啲啦，咁佢呢度有2撇雞，咁啊自己上翻色啦。咁啊依家買啲水性筆，其實上色都好容易嘅，唔一定要噴。當然噴係畫正啲啦。咁呢個金色都係大讚啊，非常非常之好睇。我覺得唔使上色都仲得。夠做，絕對夠做。深下線，補翻少少色已經好靚。呢隻金係真係有誠意。咁今次開箱就差唔多啦，呢4隻係啦，個 box art 係咁樣嘅。咁啊，大家上各大平台搜尋下都會揾到，都唔難揾。咁個盒都 OK，幾靚仔嘅啫。好咯，咁今次開箱去到呢度啦。咁啊，拜拜。如果想睇下有啲咩特別想開箱啊，話我聽啦。